咁我相信大家聽完頭先 Michelle 分享咧，就即刻一陣就會去撳個 YouTube 去揾周深啲歌嚟聽下啦。咁一定要係啦。咁我同時亦都好似之前講就係，其實好多人追星有唔同偶像啦。咁我觀察到其實佢哋都會分享點解佢會揀呢個偶像或者愛上咗佢。譬如當然普遍就係靚仔啊、大隻啊、唱歌好聽啊。但係有啲比較深層啲嘅，可能覺得欣賞佢好有毅力啊，好個奮鬥嘅歷史啊，覺得佢好精進佢嗰個表演藝術嗰個努力或者佢個潛能啊，或者覺得佢好有禮貌啊，或者覺得佢好有愛心啊，種種。咁我有個諗法就係會唔會其實有時候我哋睇到我哋好喜歡嘅偶像，都係因為我哋睇到佢呢啲閃亮點。我自己覺得其實可能我哋自己每個人都有，就我哋之前講嗰樣嘢。如果你本身冇嘅嘢咧，其實你唔會看見嘅。咁 Michelle，你覺得喺周深你呢個 fall in love 嘅過程有冇呢個情況咧？其實係當然一定係有呢個情況啦，就係即係我會覺得啱啱我提到我即係愛上去嗰個頻率啦，然後感受到佢喺度做緊普度眾生嗰樣嘢啦。Exactly 就係可能係我半年前去發嗰個想。即係希望獲得呢個大悲心嗰個願啦，希望有大悲願發大悲願啊，簡單啲講。咁但係都話嗰個願唔係我想，然後就可以令我有啊，因為係一種感受嚟，嗰個唔係知識頭腦可以學習到，即係知識頭腦可以學習到一個層次，但係真係用感受嘅角度感受，完全去感受到嗰樣嘢係真係有要因緣出現嘅。咁簡單啲講，嗰個就係我自己種咗粒種子，想有呢個大悲心嘅種子，然後周深好似就係灌溉我呢粒種子嘅水分、陽光，令佢哇突然間發芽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周深亦都係我嘅一面鏡子，讓我看到我自己內在都已經好想去達到嘅狀態。咁我覺得每個人咧，因為其實周深一個人或者其實其他嘅偶像都係啦，偶像係讓我哋好想模仿嘅對象嚟噶嘛。好多人去追一個偶像咧，其實係會覺得自己想成為偶像嘅某一啲狀態。當然，我哋每個人中意嘅可能唔同噶。譬如有啲中意聽歌唱技巧嘅人咧，就會覺得哇，周深唱歌真係好好聽。哇，竟然嗰個高音可以拿捏得咁好，然後有好多唔同嘅唱法，呢個可能係佢可以接受一啲人嘅原因啦，令到好多人中意佢嘅原因啦。然後另外就係佢嘅出生啦。佢係喺個農村度出生，然後自己憑佢嘅奮鬥，然後佢嘅聲音咧又係好比起其他人係奇特嘅時候咧，令到佢都要穿越好多佢自己嘅陰影啦、恐懼啦，然後佢穿越咗咯，跟住真係去站出舞台去見其他人咧，呢個亦都係俾好多人好多鼓舞，亦都係有啲人好中意佢呢個部分去穿越自己黑暗嘅部分，而佢可能俾好多人會話佢啊、踩佢啊，然後佢都可以走翻出嚟去寬容其他人，呢個亦都可能係另一啲人想學習佢嘅部分嚟嘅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每個人其實都係看見緊自己啊。所以其實我寫本書，其實書名就係叫遇見周深，遇見自己啦。咁所以其實係最終生命所有我哋遇見嘅人，其實都一定係一面鏡子嚟嘅。咁但係偶像咧，通常都係我哋好想成為嘅一個 model 啦，話 role model。咁然後我哋就即係按照，因為佢一定叫我哋看見自己、照顧自己、成為自己。咁我哋就好多人咧，開始好多佢嘅歌迷咧，可能好多時會開始發掘翻自己理想中嘅自己係點樣，然後真係去越嚟越接近嗰個理想中嘅自己。所以我覺得好多佢嘅歌迷都感受到被療癒。被療癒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成為自己啫嘛。啱啱講緊修行係咩？了解自己嘛。了解自己，你自然可能越嚟越成為你自己。但係嗰樣嘢其實係好 paradoxical，因為個字眼語言係好局限嘅。其實最終成為自己就係放下嗰啲唔屬於我哋嘅嘢。咁所以我哋越嚟越放下唔屬於我哋個身，自然越嚟越輕鬆、自然、自由。咁遇上去另一個愛上嘅原因係真係因緣嚟嘅。有每個人自己過去種咗咩嘅種子，自然喺呢刻有啲種子會成熟，自然因同緣結合就嗰樣嘢會顯現出嚟。咁所以中意一個人，啱啱提到中意唔同嘅偶像，每個人中意唔同嘅偶像一定有佢特定嘅原因，可能係佢嘅歌聲，可能係佢嘅外形，好中意大隻咁樣啦。咁然後亦都可能係中意佢嘅性格，佢個人真係好好喎，佢咁樣對人，我都好想可以咁溫柔喎。譬如係咁，呢個亦都係我哋中意
其他人嘅原因咯，甚至可能我哋中意伴侶都係咁噶，都係一面鏡子嚟啫嘛。但係伴侶可能好多時因為我哋要生活啦，就會顯露我哋即係惡嘅部分出嚟。啊，原來我哋未收好自己嘅部分出嚟。咁相對一個偶像咧，係我哋仰望嘅一個角色，係通常會讓我哋理想嗰個部分出現咗。